啦，都同大家去分享下啦，我嘅恒指嘅走勢先啦。咁我哋上次咧就同大家去到分享咗啦，恒指咧其實咧係到咗一個關鍵嘅阻力位啊。嚟緊啦，我希望製作更加多有價值嘅內容，希望幫到大家喺市場裏面賺多啲錢嘅。所以如果你都唔想錯過將來我嘅內容嘅話咧，記得都係 subscribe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撳埋隔離個鈴鐘啦，確保你每一條影片啦都可以即時收睇到啦。當時都未係回調嘅，OK，仍然都係頂住咗呢個嘅關鍵支持位。咁我就話恒指咧已經到咗短線阻力啦，OK，咁已經係有好大機會回調啦。咁結果咧，恒指 exactly 就係行咗我哋預測嗰個方向啊！恒指 exactly 咧就係回到去呢一個今日我哋睇緊嘅26,000點嘅關鍵支持位啦。咁而家咧其實今日咧係跌穿，然之後再收翻上去嘅。咁明顯見到呢度有幾大嘅一個支持位嘅。咁所以咧，如果佢聽日咧有個右側啦，喺呢度向右，右側嘅意思就係喺呢個位咧有一個反彈咧。咁其實咧，恒指咧喺呢度咧係一個吸貨嘅位置。如果跌唔穿呢度，OK，咁跌得穿當然啦，你一定要控制風險去到做減倉部署啦。OK，咁如果你炒期指嘅，或者你係某啲股票近似恒指嘅走勢嘅，你就應該係要咁樣去到處理嘅。OK，咁如果佢真係反彈嘅話咧，好可能咧呢一度咧嗱，我已經畫前兩日已經畫咗呢張圖出嚟㗎啦。支持位反彈，跟住咧就回一回再爆上去。OK，呢個咧就係我哋預想緊恒指比較樂觀嘅行法啦。OK，咁但係一旦咧如果真係向下穿嘅，OK，向下穿嘅，咁呢度咧就稍為嚟講咧有可能要落翻多少少25,800，甚至乎25,400呢兩關有機會會回得深少少嘅。咁所以呢度咧大家要關注去到控制自己個倉位。OK，即係如果真係回嘅，有啲嘅可能細價啲少少嘅弱啲嘅股票咧，咁你就要小心啲啦。OK，咁呢個就係我諗法啦。咁所以咧，恒指咧，我哋依家做法咧就係睇翻聽日關鍵嘅位置啦。好似我哋上次同大家分享咗，頂到呢一度，我哋到底開盤嘅時候見到佢幾時？到底係陽燭啊，定係咁爆上去啊？咁爆上去當然一定係追貨㗎。咁如果係向下回調，呢支一陽燭中間開嘅，咁係而且係出咗半支陰燭嘅，咁呢度你咪順勢沽咯。OK，咁呢個咧都係好短線咧，都基本上呢個贏面係非常之大嘅一個操作嚟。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大家即係值得去到留意嘅睇法啦。咁如果我哋分析埋 OK 整個嘅宏觀面嘅分析啦，OK，包括啦我哋知道嗰個經濟嘅周期啦，咁而家係放水嘅一個周期啦，亦都係內地政府不斷推動股市嘅周期啦。咁所以咧，整體上美國有減息嘅周期咧，整體上咧，我哋認為長線嚟講咧，係向上嘅機會係比較大嘅。咁所以暫時嚟講咧，我哋宏觀面嘅諗法咧都係向上嘅。OK，咁而周線圖嚟講咧，你見到咧佢都係突破咗，而且係只不過係回踩嘅啫。OK，回踩翻10天線嘅啫。OK，咁所以咧，大家就要關注會唔會呢下回踩完之後再上咧？OK，咁向上咧就望翻繼續望翻呢啲位置㗎啦。如果向上就望翻26,600啦。如果突破咗下降趨勢嘅，咁下一關就可以望翻呢啲位置27,000點呢啲位。咁所以成個格局咧，大家就要清晰。咁你就因應翻佢行緊啲咩步伐咧，就去作出唔同部署啦。OK，如果你係炒短線嘅，咁如果你係中長倉啦，或者你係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得閒先炒短線嘅，係啦，唔得閒咧我就揸長倉，咁就有幾個唔同嘅股票倉位部署，因為其實我哋今年啦都睇好有7大嘅板塊嘅，OK，咁我就分批去到入呢7大嘅板塊。咁有啲股票，譬如我哋入醫藥股咧，其實最近就係做得好，表現係非常之好啊。咁所以即使我哋啲 AI 嘅板塊係未升嘅，我哋個倉咧都係好舒服，可以 balance 到嘅。咁同埋我哋美股嗰度有啲 AI 嘅，更加 Google 咁啦，已經爆咗上去㗎啦。OK，咁所以咧個倉位咧控制咧，我覺得係對於好多人嚟講係相當之關鍵嘅。咁所以咧，我哋繼續講埋落去啦。咁我哋講埋阿里巴巴啦，講完恒指，咁阿里巴巴咧都係我哋有揸緊嘅股票嚟㗎。咁阿里巴巴咧就我哋之前咧都分批咧係入緊貨嘅。OK，咁我而家咧仲未入完㗎，我仲有啲幼質見底啦，或者係真係有啲幼質建立翻上升趨勢嘅
一啲走勢咧，我先會再加倉嘅。我自己有心理預期啦，阿里巴巴咧有機會最差嘅情況係試埋呢個220天線，呢個咧係我覺得係終極見底嘅價，大概134蚊。呢個咧亦都係一個估值嘅極低位，OK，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嚟講咧，佢就出咗一個假突破啦。雖然之前突破咗之後咧，恒指回佢係插得深嘅，其實係弱勢股嚟嘅，因為升嘅時候咧都升得唔夠人哋勁，但係跌嘅時候咧，結果係插翻落還原翻嗰個位啦。咁所以咧，阿里巴巴咧就即係對於短暫嚟講咧，都係資金係未係叫做特別中意，未係有啲大資金去到炒佢啊。點解我哋要分倉部署咧？咁而家炒緊嘅 AI 炒緊啲醫療股啦。咁所以如果你揸緊阿里巴巴嘅，係啦，咁你就要中長倉你要捱啦，OK？咁如果你係短倉嘅，暫時未見到有一個叫做操作嘅可能性，OK？咁所以我自己咧就會有一啲期權啦，我會做一啲 short put 啦，OK？咁就去到降低我嗰個叫做持緊貨咧，或者 short call 啦，都有少少或者雖然都減咗啲啦，OK？最近都減翻啲，咁我都會用嚟令到嗰個倉咧就可以橫行緊、磨緊、挫緊嘅時候都賺到錢嘅，OK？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咯。咁你話長線睇唔到阿里巴巴啊？咁其實 OK 嘅，阿里巴巴咧就我覺得係喺中國 AI 股裏邊啦，佢係類似於 Google 嘅一個格局嘅，OK？因為佢都係一個全產業鏈佈局嘅一個間公司咯。咁我哋如果全個世界咧，美國 AI 係 number one，其實第二已經係中國㗎啦，OK？咁所以咧，我自己都係會佈局一部分咧喺港股嘅 AI 嘅裏面啦。咁阿里巴巴咧係最即係叫做嗰個 AI 嘅投入咧係全部。咁多間公司嚟講，基本上係最多嘅，OK？亦都係全產業鏈佈局啦。咁同埋佢嘅 AI 模型咧，亦都係領先全球嘅。當然佢唔係做到最頂尖啦，但係我哋預期佢而家都攞到好多嘅 NVIDIA 晶片啊。咁呢樣嘢我哋都覺得有一個潛力喺度，再加埋咧估值咧係相對美國嗰啲平好多。咁所以咧，有一個估值收復嘅空間，只不過因為香港嘅市場啦係比較係比較細少少啦，咁所以升嘅時候咧，好睇啲大資金嗰個會唔會有個共同嘅意識一齊去買啦？OK，咁如果真係一買嘅話咧，就好啜一聲上翻去，係咁樣上嘅，OK，就唔同其他一啲美股咁平穩咁爆咯。咁所以呢個咧，大家要留意嗰個呢間公司嘅特性啊，OK，特別係香港股票好多都係咁樣嘅，個特性係咁樣咯，冇辦法。好，咁啊講完阿里巴巴啦，咁我哋睇埋跟住睇下啲醫藥股啦，OK，咁啊嗱，阿里啦，咁我哋之前都主要做啲 short put 啊，有啲 cover call 嘅倉位啦，咁 cover call 減咗唔少，咁啊 short put 其實一路都有做，咁啊都係偏向嗱，呢啲已經到咗期10月9號都唔使接噶啦，咁啊都係可以好穩定咁樣賺錢啦，OK，咁另外咧我哋就最近咧嗱，我哋其實好早之前咧已經同大家去到分享過，即係一啲醫藥股嘅板塊啦，咁其實市面上都好少人領先分享嘅，咁我哋都係領先分享，覺得今年醫藥股咧係會做得好嘅。咁我哋前幾日啦，都同我哋學生分享咧，醫藥股啦，其實已經係突破咗低位突破啦。OK，咁啊，亦都係我哋都之前已經部署咗噶啦。咁啊，其中一間啦，我哋買咗啲咩咧？咁啊，一間啦，最多倉我自己都係揸得最多嘅就係3069啦。OK，咁當時我哋同學生講，你見到係好明顯，禮拜一嘅時候咧已經係突破咗啦。OK，咁已經係觸發咗買入位。咁我哋呢啲位咧就開始買貨啦。OK，係做左側啦。咁啊呢度再加咗啲啦。其實而家嚟講咧，就醫藥股咧，短暫嚟講咧，都到咗關鍵支持位㗎啦。你見到咧，佢都係一樣係升得非常之急嘅。OK，咁啊，其實已經係確認突破㗎啦。咁你見到3支陽燭都係大成交，伴隨大成交嘅，亦都係大升幅加大成交。咁所以咧就要追嘅話咧，其實第一支陰燭咧都已經係可以，已經係可以做㗎啦。OK，咁而家當然啦，而家已經爆咗上去。咁咩情況點樣去部署咧？而家追唔追得咧？咁我覺得就當然呢一刻嚟講咧，個
嗰個空間咧仍然都係有得上升嘅，OK？咁我希望佢即係因為最近呢3日都升得比較急啦，咁我希望咧佢拉翻落呢啲大概呢啲價再彈，咁你咪喺呢一度 OK 係啦，呢一度買咯，呢一個係最好嘅拉回位啦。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其實佢都硬淨，因為今日未恒指跌咁多咧，其實佢都企得穩啦。因為咧，其實佢而家係叫做到咗一個支持位㗎啦。咁所以咧，現價咧，如果你今日咧或者聽日咧有個支持嘅話咧，其實照加只要你定好止損咧，呢度止一損咧，OK 有個止損咧。我覺得咧都係適合去到做嘅，OK，因為即係我哋自己都係咁上下價，都係15蚊左右，唔爭多少少嘅，OK。咁如果佢回嘅話，我哋會再加嘅，OK。呢啲回會再加。咁如果佢呢度就上翻去嘅話咧，再破嘅話咧，咁我覺得會有機會望翻16.7左右呢啲位。呢個係講緊大盤 ETF 啊，OK。呢個恒科 ETF 就係話買晒全部嘅一啲醫藥股，成個板塊買晒，因為咧。買醫藥股咧有一樣嘢好複雜，就係你好難知道邊間公司咧係即係會跑出啊。如果你冇專業嘅研究嘅話咧，好難知。OK，咁當然有啲公司係風險比較低嘅。OK，我哋有研究有啲藥咧係嗰個需求比較大嘅。OK，譬如我哋陣間會睇百濟神州啦，同埋1801信達生物咧，都係我覺得係比較好嘅一啲藥股咯。OK，咁但係就如果普通人嚟講咧，我唔建議你即係去到揀一啲比較細隻嘅，OK，升得多細隻嘅，咁分分鐘咧你容易去到蟹貨㗎，係啦，好容易去到即係因為佢波動好大啊，你亦都係如果佢有啲差錯嘅話咧，其實好易就會叫做轉行下降趨勢，有啲係細間藥股咧有機會暴跌嘅，咁所以呢個風險咧大家要留意啦。OK，咁所以咧嗱，藥股嚟講咧，我哋自己啦，即係有啲細隻有大隻啦，咁我哋都揸咗2隻。嗱呢隻咧就比較投機性嘅，OK，咁我真係有用投機嘅諗法啦。呢隻係風險好大，不斷燒錢嘅公司，大家就當參考下啦。OK，呢個就都賺緊錢啦，18% 嘅利潤啦。咁另外一隻比較即係會係穩陣少少嘅，信達生物啦，OK，都係做一啲創新藥嘅公司啦。嗱，我哋當時咧大概咧暴跌之後啦，大概我記得係呢個位左右啦，80蚊左右啦，係嘛？係啦，83蚊左右啦，我攤薄成本。咁啊，係啦，都買入咗嘅，係啦。咁當然呢個我哋未見到，當時買入咧唔係一個叫做唔係做一個交易啦，我哋係做價值投資嘅。咁價值投資就越拆越買啦，又叫做左側交易啦。咁而最近咧，我哋見到呢間公司咧啱啱好咧都跌到去近220天線啦。OK，咁220天線咧，或者我哋用200天線或者220天線一樣嘅啫，係一個牛熊分界線。咁如果佢係可以喺呢個位置裏面咧出現一啲大型嘅升幅咧，係啦，咁反映緊咧呢個位咧有機會係低位嚟㗎啦，77蚊呢個位係掂到接近220天線，有時掂唔到啊，因為比較強啊。OK，咁所以咧而家嚟講咧，信達一樣啦，都係要留意翻回調嘅位置。呢下升得太急啦，亦都係到咗阻力位啦，回翻大概83蚊啦。OK，82蚊呢啲位置咧，會係吸貨係比較靚嘅，OK。咁如果佢突破呢個下降趨勢，亦都係一個買法。突破到都係一個突破買入，咁但係呢度咧，你注碼可能細啲，同埋做短線少少，會開心啲咯。OK，咁但係如果你係做即係我哋做長倉嘅，你係1年搏嘅，搏緊唔即係嗰啲叫做長倉嘅回報，即係1年咧，舊年升咗今年升咗16%，舊年升咗108%。如果你求其呢啲位置當40蚊買嘅，咁而家都翻咗倍啦，係咪？咁你係搏緊呢啲嘅啫。如果你係即係揸長倉，我係玩緊幾十%以上嘅回報，甚至過100%都有機會。咁信達生物係有機會做到呢啲回報，咁同埋今年亦都係第一年轉正啦。OK，你見到 TTM 市盈率，即係呢個叫做最新嘅市盈率係轉咗正嘅。OK，咁而另一間6160亦都係啦。OK，咁呢間咧亦都係舊年升咗64%，今年升咗11%，亦都係轉咗正啦。OK，咁我之前都分析過呢間公司有乜嘢值得大家去關注咧，就係佢嗰隻藥啦，百步替尼啊，嗰隻心血管嘅藥啦，會取代緊現有都非常之好賣嘅藥啦，
係啦，咁心血管藥啦，係一個叫 first in class 啦，即係佢係藥物裏面咧做得最好嘅一個心血管藥物嚟嘅，醫血癌嘅，OK。咁所以咧，而家就見到佢嚟緊，佢嗰個變異咧會繼續持續到落去嘅。咁所以最近咧，醫藥股反彈咧，佢係反彈得特別急嘅。OK，一嘢就嗱，你見到咧，之前係冇力嘅，完全冇力，冇資金入啊嘛。但係一有力嘅時候咧，佢爆得好勁，咁所以呢啲都係港股嘅特性，個市場太細嘅情況之下咧，就係要咁一大資金就喐到佢股價好多，咁所以港股咧你要好襟和，要有耐性去到忍咯，OK，咁好多價位咧，即係好多低嘅位去買到，咁所以而家嚟講咧，都係兩個買法啦，一係即係嗱落翻去呢啲位置中間189呢啲啦，或者如果真係突破嘅，定個止損咯喺呢度，OK，定個止損，咁就衝上去呢一度係好快嘅，OK，咁所以兩個諗法，自己去到等佢嘅股價有啲 price action 出咧去做咧，咁就我覺得係都適合嘅，OK，咁呢個就係百濟神州啦，另外一間醫藥股嘅一個諗法，OK，咁我對佢嘅睇法啦。咁啊，Google 咧就嗱上個禮拜啦，六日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啦，Google 咧係準備突破啊！咁我哋學生朋友更加係領先知道啦，我哋係更加低嘅位置去買入啦。OK，咁啊亦都突破嘅時候再通知咗我哋學生朋友，我自己係加咗一注啊。OK，咁本身都有一定嘅注碼，咁即係我哋呢啲 message 咧都係。即係會學生朋友會收到啦，OK，咁當時我嘅分析咧，如果大家有聽過我分析啦，咁我就話 Google 咧其實就基本面係好啦，當然即係我哋都知道佢 Gemini 啦都係做得頂尖，又有 TPU 啦，跟住巴菲特亦都係入股啦，亦都負債率低啦，咁同埋佢最勁嘅嘢咧就係佢嗰個 AI 嘅佢啲數據啊。包括佢嘅 YouTube 嗰啲片啦，大家睇緊 YouTube 咧，其實佢累積咗海量嘅數據俾 AI 模型 training 啦，仲有 search engine 啦，跟住有 Android 啦，即係有大量嘅嘢咧，其實用 AI 咧都可以做到好多 AI 嘅一啲應用出嚟，例如嚟緊最大嘅一個 AI 革命就係 AI agent 啦，咁我覺得 Google 咧好大機會成為贏家，OK，咁所以咧我哋都分批係吸緊貨，已經領先，即係我哋同學生朋友領先去到分析咗吸緊貨㗎啦，OK，特別呢啲位置，跟住呢度有則都吸咗，咁而家咧其實就已經係出咗一波突破啦，咁而家大概已經升到329蚊，亦都突破嗱盤前329㗎啦，已經突破咗呢個嘅阻力區。咁下一關咧，可能望翻呢一度，我 exactly 就係話會破頂㗎啦，OK，大機會破，而家破咗頂添啊，sorry，已經破咗頂啦，OK，咁所以咧，而家咧就破頂買入法咯，觸發咗，OK，係啦，即係當然我哋已經入咗啦，領先入咗啦，咁所以而家嘅睇法咧就向上望㗎啦，一定係，OK，咁啊等。由得佢爆啦，等到佢陰燭嘅時候咧，就先分批減啦。譬如呢啲陰燭，即係咁樣有啲陰燭出現多嘅時候就減咯。短線上嘅諗法咯，OK。咁而家長線就呢啲位賣，而家短線就喺做突破咁樣做，OK。咁所以 Google 咧，我今年都會揸住先㗎啦，會長揸㗎啦。咁只要佢唔跌穿我嘅。佢個趨勢靚啊嘛，你見到不斷向上嘅趨勢，不斷踩翻25天線又彈，踩翻你見到踩翻趨勢底又彈，咁所以咧等趨勢底呢個位就係最靚嘅買位咯。OK，呢個位就係最靚位，所以點解我哋話突破可以做啦，亦都係突破拉回，其實呢個算係突破拉回嚟噶。OK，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會諗嘅一個操作嘅機會咯。OK，咁所以 Google 咧都係幾靚嘅。呢個技能有成交㗎，OK，咁所以陣間睇下佢嘅走勢係點啦。好啦，咁 Google 咧就突破買入啦，咁另外一間咧就都係我非常之關注嘅公司啊，OK，咁就係 Tesla 啦。咁啊，之前大家有留意開我哋嘅 Tesla，就係我哋大概咧係早前已經係458蚊買入啦，跟住481蚊減倉啦，咁最近回調緊咧，其實我都試咗兩注嘅，咁其中琴日我就入咗一注啦，不過係止咗損嘅，OK，57天線止咗損，我哋都有同學生朋友分享嘅，係啦，咁啊 Tesla 咧，咁就個諗法係點咧？咁走勢上咧，其實就我哋上次咧。因為我哋之前咧就呢兩個位加倉啦，跟住一路食，跟住呢度再加，
跟住呢啲位就走咗啦，OK 呢度走咗，咁呢度已經幫我賺咗唔少利潤啦。咁跟住啦，回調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睇緊幾個位嘅455啦，跟住444啦，因為呢個57天線啦。咁之後咧，但係呢度咧，我哋大概喺446買啊，446買，跟住呢條穿即刻減啊，即係蝕咗2蚊左右，好少就 cut 咗 loss 啦。咁一定要啊，因為我哋唔係下下都贏啊。OK，我哋有機會見到呢個位有支持，但係就結果係向下插咗啦。咁所以我哋而家望緊嘅位咧就427，大概呢個位，而家都係關鍵位置嚟㗎。你見到呢條趨勢底咧，係25年4月行到而家，接近行咗1年㗎啦。而家26年嘅1月8號。咁呢個位置咧，我哋會睇下有冇右側嘅確認啦，即係譬如呢啲右側嘅確認啦。如果佢真係有右側確認嘅，呢個位咧就係趨勢嘅買位，等同呢啲位置買入。咁所以 Tesla 咧嚟緊呢2日都好關鍵啦。OK，咁點解跌得咁勁啊？就係 Nvidia 出咗一啲平台，就係話有其他公司都可以做電動車嘅，即係譬如 Benz 啦，亦都可以用Nvidia 個平台去到做自動駕駛啊。咁但係其實即係 Elon Musk 自己回應咗啦，汽油車啊，OK，做開汽油車嘅電動車廠啦，譬如 Benz 啊，譬如寶馬嗰紮公司啦，佢哋如果要再設計一啲叫做鏡頭啊等等咧，起碼咧要 design 生產啊，要玩翻去2、3、5、7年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時候3、5、7年之後，其實Tesla 嘅自動駕駛已經係擴展全球啦。OK，咁所以咧呢個我覺得即係個風險嚟講咧，就即係其實好考個創新能力嘅。咁所以你要睇好 Tesla 嗰個創新嘅能力咯。OK，咁但我自己都係覺得同埋生產嘅能力咯。咁 Tesla 其實已經係萬事俱備啦。咁我自己好知，因為即係都即係我自己都有揸過 Tesla 嘅車啦。雖然我而家唔係用 Tesla，咁但係係的確佢嘅直到而家啊，佢個三電系統啊，都係領先同行噶。咁所以我自己都有信心嘅，係啦。咁我哋都係啦，沿用於去分住去做啦。OK，咁呢個關鍵位置啦。咁如果佢插得再急啲嘅，係啦，當然你都要定風險嘅，係啦，所有嘢都係要去到止損嘅。OK，咁我哋希望用最少嘅風險博取最大回報啊嘛。喺呢個位置都係一個靚嘅吸納位嚟嘅。OK，咁你 set 個止損去試咯，好似我哋之前都試咗一次，咁失敗咗唔緊要，我哋慢慢喺下面慢慢試。咁同埋我哋亦都係用期權去到對沖啦。Tesla 做期權好嘅，Tesla 我哋希望某啲價咧係撈到佢啦，有啲靚嘅價。舉個例370、390啊呢啲位咧，呢個 range 咧我係會開 short put 嘅。係啦，呢個 range 咧我已經開咗啦。OK，咁如果佢再插急啲咧，我分批去開啦。OK，咁當然插得急，我會開落啲，開350啊呢啲位。咁如果佢落翻呢啲位咧，你買嘅價仲平過 Elon Musk。Elon Musk 係370左右係重倉緊啊。OK，即係佢揸好多貨。OK，咁所以即係係啦，大概呢 range 係超級平嘅。今年嚟講係超級平嘅 range 咯。OK，咁當然你唔使睇佢估值啊嗰啲㗎啦，即係唔係用佢賣幾多車嚟睇㗎啦。OK，睇 Robotaxi 啦，FSD 啦，睇緊佢嚟緊個進展嘅業務進展成點啦。OK，咁所以喺大波動嘅時候咧，就係最好嘅出手時機咯。OK，好啦，咁所以 Tesla 呢個就係同大家做嘅分析啦。咁如果佢真係呢個位彈嘅，咁我哋就會覺得佢向上望翻啦。咁起碼有機會上翻458蚊。咁所以潛在咧嗰個回報咧，大概呢度啊7% 左右啦。OK，咁呢個就係我嘅諗法啦。咁大家如果有睇開我哋嘅一個直播啦，上2日啦，我哋嘅對於恒指嘅分析啦，OK，同埋過去一段時間啦，恒指仲未突破啦，或者股市未突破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已經係開始去部署一啲股票啦，包括低位買入 Tesla 啦。OK，咁啊，亦都係最近包括留低咗好多 AI 股啊，我哋之前都睇好嘅 MU 啦，同埋一啲叫做Nvidia 啊。OK，等等等等啦，OK，TSM 啊等等啦。咁所以咧，其實過去咧，我哋好多譬如呢個機械人啦，我哋最近亦都係
分享完之後咧，而家賺咗13% 㗎啦。咁呢啲都係領先同大家分享啦。咁啊，呢啲都係我哋最近我哋學生朋友啦，同我哋一齊學習同埋一齊部署做到嘅一啲成績。OK，包括有期權啦，你見到期權，我哋做收租策略咧，好多都係穩定咁樣賺錢嘅，OK，即使個市況唔係太好啦，包括騰訊你見到回調緊嘅時候咧，都可以賺得唔錯啊。咁我哋咧主要咧用期權咧都係做一啲重複性嘅收入，一啲波動嘅收入，OK，就唔係我哋選擇做賭場嘅開賭場嘅角色，而唔係頻繁咁做賭仔，OK。期權好多朋友仔好高，以為好高風險，但係事實上你識得用。你係可以企喺一個低風險長期獲利嘅位置嗰度，咁我哋唔係齋講嘅，我哋好多朋友仔咧都做到啲好嘅成績出嚟。譬如呢位學生朋友啦，佢就第3個月實戰跟我去操作，你見到佢嗰個操作咧，每個月都獲利唔少錢嘅。OK，即使個市係回調緊咧，都賺廿幾萬，11月賺咗10幾萬，12月賺9萬幾蚊。OK，咁同埋當然。呢啲咧都要有技術啦，同埋一段時間嘅訓練咧，先會做到啊。OK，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都希望啦，掌握我哋呢套期權終極全天候獲利嘅操作方法、操作模式嘅話咧，咁嚟緊咧，我有一場免費嘅分享會咧，就會將我嘅獨家技術同大家去到分享啦。咁我哋主要咧會分享幾樣嘢，包括啦。點樣透過期權咧，去到高勝率獲得倍化回報啦，配合獨家嘅技術分析策略，再加埋一啲期權嘅組合啦，係做到嘅回報啦。咁另外咧，點樣透過期權穩定收租？OK，賺呢啲回報嘅收租回報啦。OK，咁有一啲有更即係唔係齋係開 shop 咁簡單，我哋會係有啲會教埋點樣係開 spread 啊等等嘅嘢去做嘅。OK，同埋期權點樣長線獲利咧？因為我哋有個倉咧，係啦，係示範俾我哋學生朋友啊。咁啊，亦都係每年咧穩穩定定咧，其實我實倉係做到40-50% 以上，咁我哋示範倉都做到超過20%嘅。咁點樣做到咧？我哋都係會示範俾學生睇嘅。OK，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報翻名啦。全新2本電子書送俾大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學期權嘅，OK，有新手上出期權嘅極速上手攻略同埋終極獲利攻略咧，報咗名參加到最後就可以領取翻啦。OK，2026年最新版本嘅，我會 update 咗嘅。OK。咁除此之外啦，禮拜一我哋有一場免費嘅股票分享會啦。咁今年我哋好多嘅部署已經係落咗注㗎啦。咁啊，都好多朋友想知道我哋買咗啲乜嘢股票，點樣去到分倉買入。我發現咧，好多人買股票唔係睇唔中某啲股票啊，因為我哋其實好多時分析咗啲好勁嘅股票，而係好多人咧，第一揸唔可以長揸到股票。手痕啦，亂咁去炒啦，OK。第三唔識分倉控倉，OK，同埋心態上係 support 唔到佢，即係心態上咧就即係有啲波段有啲波動咧就可能係低位裏面止咗蝕啊，跟住又冇買翻，結果股價就升咗成倍，OK，好多人都係頂唔順呢啲。都有呢啲問題，咁所以呢個分享會咧就幫大家解決以上嘅問題啦，同埋亦都會分享翻我最睇好嘅倍升機會，咁而家仲有機會去到部署嘅，咁所以如果你都唔想錯過嘅，記得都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報名啦，OK，亦都會送電子書啦，咁真係啦，我哋之前跟我哋去學習嘅朋友，努力嘅朋友仔咧，好多都做到成績，譬如呢位朋友賺咗過百萬嘅利潤啦，阿 Ray 啦，連續2年啦賺咗7位數嘅回報啦。OK，咁另外啲朋友仔賺到過百萬嘅，你都係買開我哋分享嘅一啲優質股啦。OK，係啦，咁所以大家有興趣都係報名啦。好，咁我哋今日咧嘅分享去到呢度啦，希望幫到大家啦。